好，我哋講緊呢個 afflict 呢個章節啦。最緊要就係喺我哋呢一個年代，即係顧住深入啦。我哋係一個好多自由度嘅年嚟㗎，我唔知你有冇發現啊？咁好多自由度嘅世代裏面咧，呢個 afflict 變得更加重要。咁呢個大家要自己又係啦，消化下。咁係咩？我好多自由度嘅咩？咁你好多自由度嘅時候，你就更加要有一啲規範，你先會知道自己應該點樣 act， 點樣行為。OK， 咁有冇特別問題咧？大家？我冇，因為佢講緊係一啲嘅所謂嘅倫理道德，咁呢啲人就必須要噶啦，同埋即係基本上一路都啲人都講即係你咪用咪嘅啫，我想問。我覺得即係依今次所講嘅倫理道德，咁係人都必須要嘅，同埋都係一路都會接觸聽到依啲咁嘅名詞咁樣啦，咁。即係其實都係叫人哋要做一啲好嘅嘢啦，咁好似好直接，冇乜嘢諗到。你又講到好似好容易 follow 咁樣喎。因為佢就咁講，即係你唔就咁睇個文字表面就係咁咯，即係你就唔好。即係唔好一個壞嘅心腸啊！你要要即係總之就要係好啊！咁呢個社會先至會好啊，人與人之間先至會好啊。都唔係。咁表面就係咁咯。OK。係啦，你話齋你呢個就係會好表面嗰樣嘢啦。咁僱主都有 mention 講一個 yogi， 咁其實佢即係要點樣 act， 點樣行為。佢當然佢係 follow 緊呢個 yama niyama 嘅同時間，佢個 action 係唔會有 karma 㗎。咁點樣先會可以有呢樣嘢咧？之前我哋都有講過，就係話，就算我好似做緊好事，好遲，一個再好聰明嘅人都唔明白，冇能夠知道我呢一刻做嘅好事將會帶成乜嘢嘅後果㗎。之前我都有講過其他 example of 一啲故事，關於成長，你一個好好嘅屋企定係一個好差嘅屋企，取決於嗰個人點樣去見嗰件事。就算佢有一個好好嘅出身，有機會去到後期50幾歲發生咗啲嘢，都會變成所謂嘅唔好。即係其實個時間攤得越長，嗰刻嗰個行為無論好定唔好，都好難決定究竟最尾嗰個 karma 嗰個後果係點啊？或者上個禮拜都有講話，我哋太過好快就 block 咗自己，呢個係啱，呢個係錯，我就做啲啱嘅嘢。But 你冇一個好清明嘅意識去 perceive 去接收身邊嘅信息嘅時候，你好快就決定咗呢個就係錯。你哋就係唔好，但你冇俾自己可以多啲時間或者明白自己，我見到嘅嘢係咪事實嘅全部？其中一個故事啦，係一啲 spiritual 嗰啲入邊聽嘅一啲故事，去講我哋成日都見唔到件事嘅全部，就已經 confirm 一啲嘢。佢話嗰個人喺棵樹度跌落嚟，走咗。其實嗰個人係點樣走㗎？冇人要去翻歐嘅喎。如果你要去翻歐嘅人咧，原來嗰個人喺個樹上邊，突然間心臟病發，所以佢就喺上邊即係暈咗，所以佢跌咗落棵樹嚇，由棵樹度跌咗落嚟。咁其實嗰個人唔係因為喺棵樹度跌落嚟死咗，走咗。佢原來喺樹上邊發生咗啲嘢。唔知係乜嘢嚇親佢成 kitty 因為咁，所以佢跌咗落嚟。可能喺棵樹跌落嚟之前，佢已經走咗㗎啦。
something like that。但呢個係其中一個 example 就係我哋成日都淨係見到件事嘅表面，然後我就已經決定blah blah blah，然後我就覺得就已經唔再去參透任何嘢。你會發現喺藝員嘅瑜伽練習入邊，點解成日都講你一個三角式點解你可以有109007個 instructions 啊？唔係為咗雞蛋裡面挑骨頭啊，係想我哋訓練自己有嗰個清晰度，見到事實嘅真相，用唔同嘅角度去 approach 喺同一個動作上邊，去到令到自己訓練自己有多方思考嗰個能力，就唔係因為我哋想雞蛋裡面挑骨頭。咁當然你好 detail 咁樣去 work on 同一個 pose，at the end 你會發現，唔怪之呢個 pose 咁樣做係 therapeutic to 某啲 situation。係啦，你問我好多時，我哋要令到自己用唔同嘅 approach 入個動作，其實就係要見到件事嘅多啲唔同嘅方位。咁所以譬如如果一個 yogi 佢有嗰個清明度去見每一件事，佢個行為佢 based on 嗰一刻嗰個好清晰嘅思維決定而做，所以佢做完出嚟之後，佢係唔會有 karma 出到嚟㗎。又或者應該都有聽過呢個故事㗎，你哋有兩個和尚，一個係道行高啲，一個冇咁高，嗰個又未至於係佢個師傅，咁佢就跟住佢咁樣行。咁佢都係一個好高度嘅修行者嚟㗎啦。咁佢哋行到個河個心又咁啱水深喎，好深下，都浸到上心口嗰隻。咁又見到個女仔過唔到河喎，個河水沖得好勁，咁啊企咗喺度好耐。咁個師兄咧就行埋去孭咗嗰個女仔過咗條河，又放低咗個女仔。咁嗰個師弟咧就好嬲啦！明明我哋唔可以接近女色噶嘛，呢咁嘅行為真係接受唔到，喺個心入邊不停咁喺度講啦。我唔知喺度做咩㗎，又話自己修行高咁樣啦，咁啊行咗好遠㗎。咁然後佢真係忍唔住啦，無啦啦就我都係要出聲啊！你啊頭先咩咁樣又咩？我哋話唔准不近女色啊！點解你又咩嗰個女人啊？點樣幫佢啊？咁啊！有個師兄講：你講緊乜嘢啊？我放低咗佢嘅當下，件事就放低咗咯。究竟邊一個行為係一個比較似一個修行者界條出咗嚟，同你嗰刻應唔應該幫人搞清楚。咁我幫完人之後，我就放低咗件事，我唔求任何嘢嘅時候，呢個就係我應該要有個 karma 咯，即係我應該有個 duty 咯，我就去幫人咯。咁所以就話我哋一般人就係好似師弟咁樣咯，用一啲戒條去確定嗰個啱同錯。古主喺個文章入邊都有講，我可唔可以唔係因為有任何嘅戒條，而係我就係覺得呢件事就要咁樣做。聽唔聽得明佢呢句嘢咯？因為我唔係一個有宗教背景，我亦都冇任何規條嘅一個東西。但我喺個人入邊，我就係覺得我要咁樣為，就好似即係你頭先講嗰個，我覺得個程度上係有分別㗎。你嘅程度就係咯，由細到大都係做好事就有好心㗎咯，就好報㗎啦咁樣嗰啲嘢咧。咁呢個係一啲乜俗成嗰啲啊？乜俗成啊嗰句嘢，約定俗成嘅一啲嘢，而唔係你本身見到件事，我應該同需要咁樣做，所以我咁樣做，同一啲好既定俗成嘅嗰樣嘢，係你唔經過思考㗎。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乜嘢？即係我唔需要任何，我亦都唔係乜圖咁樣嗰啲嘢。我由入邊見到，因為我有個清明嘅心，我見到件事嘅全部，所以我咁樣行。所以佢都係根據 Yama Niyama， 亦都唔係因為有 Yama Niyama 我所以要咁樣做。呢個係 for 本身唔係好識得規範自己嘅人，需要一啲戒條。
譬如一個瑜伽師，基本上個戒條已經喺自己嘅入邊，佢個行為係冇唔係因為你應該近女色定近女色，我要去幫人，我就係幫一個人，我唔會分去男仔定女仔。係啦，條線都比較近嘅，不過就係我唔需要有任何話俾我聽，我應該點做，但我就係知道要咁樣做。係，同埋做完之後唔係因為我想要有好嘅結果喎，就唔係因為我覺得做好事就會有好收場喎，冇，直頭冇呢樣嘢。我只係知道呢一刻我要咁樣做，我就係要咁樣做，我唔會諗我有咩收穫，兩個唔一樣嘅境界嚟嘅。你問我啊，即係如果我係因為由細到大我去啲 temple 啊成啊，我聽咗好多嘢啊，我就覺得件事就係應該係咁，定呢個係由外邊咁樣輸入嚟㗎嘛？如果我冇愛，我唔係講緊呢嘢，我係由入邊我知道我應該點樣行為咧，定係另外一個境界。係啊，咁瑜伽成日都講做緊咩？做到咁辛苦出晒汗啊，腳都震埋咁樣。其實你就係鍛鍊你自己嗰個好定嘅嗰個人，好定嘅嗰個身體，穩定嘅身體。and then 用個 alignment 去清洗你對於我個頭唔係好直咧咩老師？我個頭唔係直嘅咩？然後搬翻你直嘅時候，我覺得我自己歪咗嘅喎，日嘣一聲又翻返去嗰個位啦。即係你哋成日都有呢啲情況㗎啦。咁即係你其實你 perceive 你自己個頭直同唔直，你都有個偏差嘅時候。當事情喺你面前，你點樣去你冇嗰個 ability 去衡量應該係乜？咁你 alignment 其實令到你呢副係你個instrument。我用佢嘅時候，我冇偏差，等我個行為都唔會有偏差。等我學 alignment 唔係淨係個動作做得啱同唔啱，靚同唔靚，係我訓練緊我個五感，我個意識清明，所以我見到入邊同我入邊同出邊係一樣嘅，就唔會有分別。所以咁你先有可能我做嗰樣嘢係冇卡瑪嘅。唔會有後果，係好超然㗎都嚇，就係咁啦。有冇其他要補充？冇，有冇嘢補充啊？真係持戒喎。我會 agree 你講嗰個咯，兩個和尚個故仔咯。係。即係唔一定係表面嗰個戒律，當然啦，你平常生活你都盡量守戒啦。但係真係個情況唔同咗啊，咁你就另外一個處理手法㗎啦。係啦，同埋會我 act 嘅時候，我係放低，我唔會求咩，我唔係求你講覺得我好好人或者啲乜水我咁樣做，我覺得我應該要咁樣做。係啊，係兩樣唔一樣嘅嘢。冇錯。OK， 今日係咁多。下個禮拜都係繼續呢個 Yama 㗎，好似係。望下先。Yama living with true ethics， 下個禮拜好冇？ Thank you，see you next time。